8咁少禮金嘅咩嚇？玉林，咁係你嗰度嘅啫。你係咪？我哋依家呢邊啊，即係如果真係屋企有少少米嘅，人哋都要10幾皮以上噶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阿媽係2萬8，你真係我問你，你係咪有大佬或者細佬未娶老婆嘅？乜嘢？你講咩啊？我問你係咪有大佬或者細佬未娶老婆嘅？冇。你係獨生女嚟㗎？我個細佬依家娶咗老婆，我係未結婚，我係大家姐、大姑奶得未啊？你細佬俾幾多禮金人哋啊？其實呢段時間嘅話，聽你咁講嘅話，你應該都相睇過好多噶。不過你睇嚟睇去，我冇相睇過喎，你冇喺度亂噏噶喎，我同你講，我同我老公兩個人係第一次喎。你話上到嚟就話人哋相睇，你呢個人你真係啊？你阿媽係賣女係點樣？你而家落咗去揾人哋，人哋呢度話借唔到禮金，你要俾個期限人哋1個月借唔到，係2個月借唔到啦。咁你落咗你用詞咧，你用詞嚴謹啲啊！嗰個係你嘅前度男友嚟㗎，你講老公男朋友都唔算啊！冇㗎啦，過咗咩唔算男朋友啊？我同佢連個 B 都有，咩叫唔算係男朋友啊？我同你講，有個，但係你係有個，你係打咗啊嘛！打咗就唔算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笑到人哋牙都甩啊！依個係叫做前度男友啊！人哋可能依家人哋都有女友啦。我同你哋講啊，你哋可能啱先都係冇睇到我聽我同阿小燕姐姐講，我已經俾咗半個月時間佢去籌錢啦。仲有呢啱先呢位大哥問我哋屋企俾咗幾錢嗰啲禮金我弟婦嗰邊咧，我哋係俾咗16萬8嘅。我依家逐條問題嚟回答你哋。咁我覺得我要13萬8好過分咩？唔過分啦，係咪先？而且我仲俾埋時間佢去籌錢喎，唔係話冇俾到時間喎。咁你打咗人哋已經放手啦，你就放過人哋啦，冇去害人哋啦。我哋喺埋一齊拍咗3年㗎啦，有啲嘢咧佢係可以聽得出咩係激氣話，唔係咩話唔係激氣㗎，係咪先？激氣係講未去做，激氣係講咗未去做。夫妻打交就長頭打交長尾。咁樣啦，你喺度招咁多冇用嘅。我哋依家仲咁後生，係咪先得個20零歲？我哋仲有大把機會生㗎啦，係咪啊？咁佢而家有冇女朋友啊？你而家係點樣啊？你招咁多冇用㗎，你呢個真係前度女友嚟㗎，你信我啦，你或者去調查下睇佢有冇女朋友啦，依家。用牙尖嘴利，佢依家梗係冇啦。有冇人哋都唔使睬你，你嘅點解唔睬我？唔睬我睬你咩？唔通你真係搞笑啊！打咗人哋嘅後代，你仲有乜嘢理由講啊？嗱，邊個幫你？咁我哋仲可以有翻過噶嘛？又唔係話冇得生啦，係咪先？有得生60歲再生，我叫你阿媽生多2個出嚟。你招咁多，你翻叫你咁，你翻叫你阿媽生啦咁。你招咁多，人哋依家係咪要你啊？叫你阿媽生多幾個出嚟啊！你點解係叫你阿媽生啊？你點解依家要攻擊人哋屋企人嘅啫？你有冇禮貌嘅啫？呢位阿叔？都冇晒禮貌嘅係咪先？小姐冇幫啊，冇用噶，冇幫。聽佢講埋先，聽埋佢講埋先啦。阿姐姐，咁你而家想點樣啊？你係而家想同佢和好如初係咪？係啊，咁我依家仲同佢係男女朋友關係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咪分咗手咩？佢未分啊，即係佢依家係唔睬我噶，唔睬我。咁你當初咪話俾人知你要同佢分手咩？我話俾你聽咧，成年人佢唔睬就係分咗手噶啦，分手係一個人嘅事嚟噶。咁你分手你係咪要明確咁話我知先？咁依家佢未有明確咁話我知啊，係咪先？佢依家瞞住我，佢自己又偷偷咁出去相睇喎，咁啊算乜嘢啫？係咪先？你終於都講咗啦，我哋都準備話要結婚啦，佢仲瞞住我搞呢啲嘢。咁嗱，佢係攞咗去禮金去你嗰度係咪？冇收到嘅，我都係打俾你嘅先。如果入咗你嘅賬，我冇收到啊！啱先呢位阿叔都講咗，佢係攞咗到我屋企啦，我哋冇收到，因為嗰啲禮金唔夠數啊！你知唔知咧？呢位阿姐，哎呀，我都唔知你有冇喺度聽古仔嘅啫，真係啊！哎呀，你冇收到阿中鐵大叔未好出聲住，你後期咧，你話佢籌夠咗，係咪親自攞嗰啲錢過去，定係打過去嘅？8萬8蚊啊，8萬8啊！呢位阿姐，你又冇聽到我冇收到佢啲錢啊！呢個阿姐，我問你，佢係咪你哋咧當時咧傾係13萬8，佢淨係攞咗8萬8過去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我哋冇收到啊！後尾佢籌夠過嚟，我哋都冇收到啊！籌夠過去嘅時候係用現金過去嘅，咪唔係劃賬啊？係咪？係啊，咁係咯，你咁樣講咪幾好咯？但係我哋冇收到啊！呢筆禮金，我話俾你聽，好彩你冇收到咋。如果入咗你個賬，仲會出到嚟咩？好土匪咁樣。哇！你呢個人講嘢真係搞笑得，我哋奔住結婚，佢點解出唔到嚟啊？嗱，你口口聲聲嗱，阿姨我問你，你口口聲聲話你愛佢係咪？阿姨，我叫你阿姨差唔多啊！我20零歲係真真正正愛你嘅情況之下，你會差過5萬蚊咩？如果你係真真正正嘅，你會差過5萬蚊咩？係一個我就係想要一個形式嘅啫。一個形式嘅啫，我唔係話差過幾萬蚊，但係你講到呢個問題咧，你個肚都已經有料喺入邊啦。你如果你係咪有料就可以減價先？5萬蚊咩？係咪有料就可以減價先？我問你，如果你個女係咁樣俾人哋搞大咗肚啦，本嚟傾好咗咁多錢，失驚無神嚟拖你減咗幾萬蚊，如果係我咧，我就唔會好似你阿媽咁毒。咁我唔知㗎啦，我唔知你㗎啦，我同你講，你個女咧就大人哋都係咁樣嘅。你依家個女係咁樣咯，所以人哋依家咪唔要你哋，人哋都去相睇你，仲未醒。你依家即係話，你交咁多人冇相睇啊！你所以你肯定係咁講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哋唔好出聲字，你哋睇睇個評論先啊！你哋睇睇個評論先。其實咧，
其實我哋可以一人讓一步嘅呢啲嘢，可能你阿媽咧就想佢好啊，想你嫁得好啦，想你有個面子，但你要諗下人哋男家嘅價值先得㗎。其實88000都唔低㗎啦。我哋屋企都俾咗168000我弟婦嗰邊。你唔好俾人哋咧，你要睇人哋嘅經濟條件先得㗎。或者你屋企經濟條件好咧，佢哋個屋企經濟條件真係暫時支持唔到咧，姐姐。唉，點會支持唔到啊？佢屋企我都講咗，係做嗰啲建材公司，點會支持唔到啊？係咪先？咁你而家睇到想唔想俾啫？小圓呢間講乜都冇用啊！嗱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啱啱都話佢相睇，你講乜都冇用啊！佢為個5萬蚊咧，有冇結婚感情嘅就話5萬蚊咧，又唔叫個仔嘅啫。仲有當初佢話乜嘢咧？佢話佢自己嗌提出分手嘅，鬧人哋即係同人哋鬥氣話分手嘅，人哋真係覺得分手咧就分咗手咧，姐姐分咗手幾個月啦，人哋去相睇係正常嘅喎，人哋都28、9歲咯，係咪？咁佢都未同意話係同我分手係咪先？咁我依家我同佢講呢啲嘢，我都係想證明下佢係咪真係真心。好簡單嘅嗱，你好簡單啫，嗱，你咁樣啦，我教你個辦法啦。阿小圓呢個電話，佢啱啱講咗唔打，佢肯定會打噶啦。但係咧，你可以同你男朋友講，叫佢連上嚟。咁到時嘅話睇下佢如果我就直接同佢講，我話呢個女人同你講，點解要叫佢連上嚟？俾你呢個阿姨喺度講嘅啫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你真係可以連下上嚟嘅喎，你連下上嚟啊！如果你真係想挽回嘅，連下上嚟啊！我哋約個時間啦。係啊，小圓啊，我淨係想依家想你幫我同佢打個電話，我唔想同佢哋喺度傾咁多嘢啊。咁你唔傾嘅，我同佢傾啲乜嘢咧？我哋係鬥氣話嚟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係因為佢依家根本都打唔到電話俾嗰個男朋友叫佢連上嚟講説話，所以佢依家唯有求你去同打呢個電話。佢連邀請佢男朋友上嚟講個機會，佢個男朋友唔俾佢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係咪想叫佢？你係咪想叫人哋上嚟？你喺度想教唆人哋，叫人哋同我分開啊？你呢位阿姨啊，你真係都係冇咩好心腸。依家阿姨使教咩？人哋就係唔要你啦，阿姨。依家人哋就係唔要你啦。你可唔可以專心下啫？我先得個20幾歲，我叫你阿姨係差唔多噶咋？呢位阿姨，但係阿姨真係28歲冇嫁得出係老姑婆噶咋？係啊，係老姑婆，係阿姨嚟噶啦。啊！你哋真係搞笑嘅，我覺得你哋28歲嫁唔出係老姑婆。所以你依家你咪咁急嗰啲嫁唔出咁咪老姑婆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唔係老姑婆，你唔係阿姨咩？咁你依家嚟講，你哋使乜咁急啫？你使乜係咁貼上去啫？人哋都唔要你咯。貼上去啊！我哋兩個係有拍過拖㗎3年啦，呢位阿姨，你到底有冇聽人哋嘅故仔嘅？唔係同你哋嘅電話咧？點解你依家邀請佢上嚟，人哋都唔俾機會俾你啊？點解人哋要相睇啊？你噏咁多做咩啊？人哋就係去相睇，你噏咁多做咩啊？我懷疑你哋咧上嚟都係搞震嘅啫。唔係人哋以事論事啫，打嚟搞震嘅啫。人哋係以事論事啫，其實講真嘅唔係連上嚟嘈交。你或者咁樣，如果你打佢個電話佢唔聽，你揾你個姊妹打電話叫佢上嚟講清楚，亦都得。冇錯，我可以今晚約你都得嘅，你試下。咁好啊！咁我哋今晚約佢啊，但係可能佢即係話依家佢仲係激氣喺頭上，唔肯聽我電話，話唔埋遲啲佢就肯覆返我咧，係咪先？醒下啦，醒下啦！即 goodbye 啦！你啊 goodbye 啦，阿叔，你 goodbye得噶啦。你啊唔好嗌啦，唔好嗌，我講你落去啦。唔好嗌啦，乜整到一路走好又噏埋出嚟，又話咩阿叔 say goodbye， 你幾個年輕人落去啦啊！你約你今晚連上嚟好唔好？搞笑，咁你今晚搞笑，我8點40分，嗱你約到先啦，我估計你約唔到啊，姐姐唔係講笑。咁我就唔使幫佢啦，小丸啊，5萬蚊生意感情啊，做乜生？如果有個細路仔咧，嗰啲人唔我值得幫。電話俾到後頭，你幫我聯絡下佢得唔得？你今晚連唔好啦，你今晚連佢上嚟啊！你呢個一針見血，或者你哋連翻上嚟啊！如果你連到佢上你去，太狠啦！你聽唔聽真話啦？我同你講一句真話啦！你太狠啦！你1、2、3就醫院攞走佢夾咗佢啊！你做人太狠啦！你好絕啊！話俾你聽啦，呢一 part 你叫人哋點樣原諒你？原諒唔到噶，真係噶冇。嗱，話俾你聽啦，你太絕啦！你阿媽都太絕啦，做人。你連唔知你聽唔聽得明啊？依家。我咁呢啲事又叫住咩？依家後生女邊個又冇落過仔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之前有冇？咁但係嗱，我問你，你雖然係咁樣講，但係嚟講，人哋係有生存嘅權利嘅，你冇經過佢同意，佢始終都係老豆個父親，人哋唔係話同你去到嗰一步，人哋只不過話翻去籌錢咋。係啊，冇錯。你連一刻都等唔到啊！如果呢句説話你都聽唔明嘅話，咁你真係冇辦法㗎啦！你哋屋企人，你同你阿媽太狠啦！你阿媽嘅話咧，正常一個阿媽咧，如果個肚入邊有餡咧，佢唔會叫佢個女做到。嗱，我想鬧你，同你講一句。我再同你講，唔好鬧人啊！我講俾你知啊，我放你落去啊，姐姐你連上嚟文文用語啊，話俾你知啊，人哋講嘅係實話。我再同有一句叫啦，嗱，我話俾我再同你講一句真心嘅説話。如果你呢個阿媽係一個真心嘅媽，愛你嘅媽，唔會你有餡嘅時候都叫你去落。你做咩係都要攻擊人哋屋企人嘅啫？你有冇禮貌嘅啫？你識唔識尊重嘅啫？你冇禮貌啊！阿婆，做咩講人哋屋企人嘅啫？阿婆婆，你冇禮貌。不如咁樣啦，姐姐你約個男仔上嚟先啦，你講都冇用嘅。而家你睇下，其實你真係自己唔啱嘅，講真嘅。你一毫子禮貌都冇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啲即係而家人哋電話都唔聽你嘅。你連佢上嚟啦，而家唔聽你嘅真係嘅。你真係服咗你啊！或者你連你媽咪上嚟傾下，連你媽咪上嚟嘅傾下，聽聽佢心態好唔好？我咁阿媽，我話俾你聽，佢阿媽都係好犀利嗰啲人嚟噶，咁樣教女嘅。拖個怨氣好重嘅喎，啲細路仔咩？呢個唔好講住啦，講下你個心唔舒服啊？點樣你可以約埋你媽咪上嚟傾嘅好唔好？我今晚試下，叫佢哋上嚟啊，睇可唔可以約到啊？
嗱，咁我放你落去咯喎，你試下喎。你如果你約到，你就約到，打電話冇可能噶。小圓已經同你明確咁樣講咗噶啦。我覺得都冇可能嘅，我覺得佢約唔到佢嘅，呢個男仔死心嘅啦。咁咪係咯，咁佢話約得到，咪俾佢約咯。人哋其實電話唔回應就係最好嘅回應，講真啦。如果佢有心挨你嘅、犀你嘅，佢一早就咩啦，何必拖咁多個月啦？人哋就係對你死心嘅啫，姐姐。放你落去。係啊，人都冇要過鳳女人嚟啦，3年嘅感情都唔值500蚊，係咪先？我夾人啲細路仔去，你啲邊度咁細做有點得㗎？老姑婆，你唔好嗌啦，放女啊，咪死火啊又是，係咁先啦。哎呀，呢個姐姐都好犀利嘅把口才，我話俾你知。落嚟啦嚇。係，真係好犀。